廣東嘅冬天都幾好啊，着件衛衣就可以出門啦。咁靚嘅天氣啊，最啱同朋友一齊食叉勁嘅。好凍啊！叫你降溫啫，叫你急凍啊！買30減20咁款，上網買多件羽絨保暖啊！唉，做咩啫？啱買嘅羽絨啊，都未發貨又升溫，係咪玩嘢啊？我唔接受，唔得啦，今次真係要買衫啦，凍到雨崩落埋雪咁滯啊！唔該，快啲發貨啊！再唔發貨嘅話，真係要升溫啊！你點解要變嚟變去糟質我啊？嗰件羽絨啊，唔要啦！今次冇死啦！我睇天氣預報話，今次升溫要到過年先降溫啊！趁呢幾日有太陽，攞張拉屎出嚟曬下先。有冇搞錯啊？一攞張氈出嚟就回南天，濕晒啦，吸晒水啦，咁我冚咩？煩死啊！好嘢啊！一整濕完我張氈之後，即刻就唔回南天啦。2月份啊，熱到我着短袖咁滯啊！我要上訴。